光畫面有冇問題先？喺香港我講 NAS 最詳細，但係咧我都唔怕同，我唔知，即係可能我遲啲唔會再講 NAS 啦。可能係因為有啲事發生啦，之後我應該可能啦，因為未落實嘅呢樣嘢，即係可能我遲啲唔會再講做緊 NAS 炒 cam 好過炒 NAS 先。咁我而家咧睇下背景有冇亂啊，嗰個背景好亂，執都冇執過。但係大家上一段片睇我屋企係點樣？上一段片咧，我就已經仔細咁執過屋企㗎啦，所以咧就但係大家可能都係覺得有啲亂啊。不過我已經執過啦，92.168.1.1。好啦，而家入個 NAS 度先，等一陣。唉，炒 cam 好過炒 NAS。我而家咧就要入個 NAS 度先，跟住我再轉畫面過去。點解入唔到咧？而家 lock in 個 NAS 先。7.0咧，其實我收咗個街拉嘅，應該望住街拉慢慢我講。Hello from Spain 。OK， 咁我哋而家直播去 update 先，我轉翻個畫面翻嚟先。唉，咁而家咧就我琴日喺某一啲機度咧，我就見到，即係琴日用過人哋嗰啲DS220加咧，唔係220J 咧，我見到佢已經有嗰個DSM 7.0嗰個 update 㗎啦。但係我嗰部機未有嘅喺琴日嘅時候。咁今日咧，我就發現我有呢個升級嘅嘢啦。我唔知點解琴日冇，今日有啦。咁而家撳升級先。咁佢要 down 咗先920加 test run， 唔係呢個218加嚟嘅。218加係我自己用一個 NAS 嚟嘅。所以咧，如果炒車嘅話咧，咁我啲嘢就凍過水啊！因為我而家屋企入邊咧得218加咯，因為我就咁樣咯，得218加先。請勿關機，關埋電源。OK， 跟住就等啦。喺等嘅過程當中咧，就睇下佢有咩特別先。其實我大約望過下嘅 DSM 7.0咧，DSM 7.0咧，我覺得係加咗某啲功能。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佢嗰個 Photo Station 同埋 Moments 合咗做一樣嘢，同埋佢有一啲嘅界面嘅更新咯，就多咗呢個，好似係多咗呢個 Active Insight 嘅嘢，係啦。咁其他嘢咧，我覺得就應該或者唔會係一個太重要，即係對我冇乜太大影響嘅嘢。最主要係一個界面 update 啦，係咪先？我打算買 Synology NAS，我仲想睇更加多嘅資訊。仲想更加多資訊，唔知咧，或者呢個係一個機會咯，趁呢個契機有一個新嘅 OS update 啦，仲要換咗佢。第一個係佢有一個新嘅儲存空間管理員咯，對我嚟講應該係一個OS 嘅即係 UI 嘅 update 嚟嘅，可能係更加容易去理解發生緊啲咩事嘅一樣嘢。窮人電腦話咩 ？I also live in Spain, but the S is for silent。我唔好明喎，我 get 唔到喎。OK， 跟住有 Active Insight 啦，呢個係一個management 嘅嘢，即係睇佢介紹就係即係你係如果你睇好多部 NAS 嘅話，呢個可能會有用嘅嘢咯。但係我未必會用得到，因為我未幫人睇 NAS 住。但係即係幾有趣，你可以睇晒，即係睇佢暫時睇佢呢個界面咧，一次嘅睇晒幾部機嗰個負載量同埋嗰個數據流量係點樣。睇先，睇下佢而家搞緊咩先。OK， 跟住咧，呢啲應該唔係好關我事啦，即係都係啲 management 嗰啲嘢啦。跟住呢個咧216加升唔升到？呢個我唔知喎。佢應該有個佢應該有個 list 出嚟嘅。應
應該有個 list，應該有個 list 嘅，睇下先，咩機升到咩機升唔到？我記得咧，即係應該所有大部分機都升到，但係佢寫明咧就話你嗰個機咧最好至少有1GB RAM 咯，如果唔係佢會叻咯。但係我要揾翻個 list 出嚟，我唔係好記得喎，我唔係好記得邊度見過喎。係死啦！喺邊度見過咧？喺邊度見過咧 ？NAS 睇下先。啊，其實呢度揾到應該揾到。你話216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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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你 update 到佢，應該會有個 list 喺度。誒冇喎，誒冇有喎。哦，佢呢個揀而家版本嘅，你有揀新嘅話，你應該如果你喺嗰個位嗰個控制頭見唔到 update 個位嘅話，你可以自己喺呢個下載中心嗰度 down 翻落嚟咯。我想問下，我公司有個 Linux server， 佢有個 NAS， 同步一 set 屋企 NAS 有冇咩方法推介？我唔係好熟 Linux server 嗰個運作喎，我唔知你 Linux server 係嗰個咩 OS 啦。但係佢應該係有啲同步啊。server 同 server 同步我又唔係好熟喎，我識得 NAS 同 NAS 嘅同步同埋 NAS 同 PC 嘅同步，但係咧 server 同 server 同步啦，我就冇了解過，因為我屋企即係我自己冇需要呢個功能，所以冇認識到啊。睇下先，或者可能有觀眾熟呢啲嘢可以答到佢，但係我霎時間我諗唔到有咩方法，因為我唔熟你個 Linux server 係發生緊啲咩事啦。或者你可以太同步啊，即係你同步係要嗰種自動嗰種啊嘛，即係你擺嘢落去跟住自己識抄落去。我一時間諗唔到有冇呢啲咩咁嘅嘢。佢可能 Cloud Sync 可以做到咯，佢可能有 application 可以 set 咯。我覺得應該有，但係我唔知點樣做，係啦，我老實講，之前我發覺 DS920 加 upload file 好慢。誒，我聽到嘟一聲啦，誒，OK， 我聽啱啱個 NAS 嘟咗一聲，繼續睇下先。920加 upload file 好慢，原來係 SMR max 咗 PMR 嘅 hard disk 殘 SHL， 感嘆好，係咪 SHL1 啊？咁即係話你讀寫速度慢咗，我唔係好明喎。跟住有觀眾又話，佢已經裝咗落218 Play 度啦 ，so far 冇咩問題，冇咩不時咁樣。Hello Austin， 跟住咧針對以下列咩？你將不會係先。哦，有觀眾已經答咗，佢話某啲機種咧係唔會收到呢個 update 嘅通知嘅，即係15年、15、14、13都唔會收到。一嘟一聲，繼續慢一等啦。咁仲有咩咧？呢個 Synology Drive 佢好似 UI 又係轉咗咯。我覺得佢轉咗之後咧，佢有個分析，即係都係 UI 嘅變動咯。我覺得最主要都係，仲有 Synology Photos 我呢個好有興趣，想試下係發生緊啲咩事。因為咧之前咧佢有兩個 Photo Station 同 Moments 咧，即係佢就話啦，佢又話 Synology 佢就話 Photo Station 嗰邊咧係 for 一啲比較專業嘅攝影師去用嘅，而 Moments 係 for 一般大眾用家。即係我兩邊都有用過，咁我覺得 Moments 係好用好多嘅。即係因為咧Photo Station 嗰邊佢好似多咗一啲留言功能啊，多咗啲你可以 mark 嗰個位，然之後即係加注解咯。你可以喺張相某一個 corner mark 一個位，然之後加注解，即係可能俾啲客戶去用咁樣，所以就會用 Photo Station。但係我都係中意 Moments，所以因為嗰個 UI 嗰個界面係友好好多。有觀眾話加咗1TB 嘅 M.2 SSD 冇用，嗱呢個係一個玄學啦，呢一個係一個問題。你要睇翻我之前講 Qmirror 嗰段片咧，咪有話2.5 GBE 嘅問題嘅，即係你要睇翻嗰段片，因為咧 Synology 好有趣，佢係即係有問題嘅，就係佢係
得1Gbps 嘅網絡插口啊嘛，即係其實係睇好多機都係得1Gbps嘅網絡插口咁樣。即係話我唔記得咗，好似200-300 Mbps 左右嘅流量啦。即係普通 hard disk 其實都做到。咁如果你係1Gbps 嘅 NAS 再加 SSD 做快取嘅話咧，其實係冇咩意思嘅，因為你嗰個網絡嗰流量嘅負載都去唔到，都出即有樽頸位喺嗰度咁你加 SSD 即係你 SSD 產啲都千幾2000 Mbps 㗎啦，而家讀寫速度嘅話。咁但係你嗰個網絡嗰個插口得嗰幾百 Mbps，咁你 feel 唔到個改變咯。我驚升7.0會冇晒啲嘢，唔會啦！你升今時今日2021年，我諗唔會啩？我完全係冇 expect 過我會唔見嘢咯。即係呢個過程入邊，如果真係唔見嘢嘅話，咁先再算啦。咁樣直播炒車咁樣，行 LAN 線。上 up 4TB 翻定係得20 Mbps 到80 Mbps。我成日都時不時都會遇到一啲人問我點解佢個 NAS 咁慢，我真係唔知喎。即係我通常會話你會唔會係你條線問題啊？會唔會係你個 NAS 唔係？會唔會係你個 router 有問題？即係我即係解答唔到喎。即係你係咪用緊無線去 send file 啊咁樣？即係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點解啲 NAS 成日都咁慢喎。啲人話有冇試用過USB 2.5 Gbps 嘅 LAN 卡，非官方嘅，想知道7.0版用唔用到？我諗應該通用嘅，因為佢都係裝個驅動程式。因為我嗰陣時咧，我收咗一個 QNAP 嘅2.5嘅 GBE 嘅 USB， 唔係好似5 GB 嘅。我而家用緊，我而家 QNAP 插嘅，你可以喺上一段片都見到嘅。即係呢個咧，我研究過咧，係可以裝落個 NAS 度嘅，但係我唔知裝咗我唔知搞彎咗啲乜嘢，好似最後冇用到。但係如果 QNAP 嘅話係可以直接即插即用嘅，有線都完全冇呢啲咁嘅嘢咯，好慘嘅係。請問點樣加大 RAM？你睇翻你個 NAS 有得加 RAM 噶嘛？你 NAS 有加，拆開佢跟住。我記得唔係，我記得大部分型號都加到 RAM 嘅，小部分型號做唔到嘅，但係你要望下先咯。一斟杯水先。咁加 RAM 你咪拆開佢應該有位。你都見到條 RAM 喺入邊㗎啦，掹晒啲硬碟出嚟，掹晒啲 hard disk 出嚟，你自己買翻條啱尺寸嘅 RAM。我都唔記得咗嗰啲 RAM 叫乜嘢，嗰啲 RAM 唔係普通電腦 RAM 嚟嘅，係嗰啲短版嗰啲 RAM，即係手提電腦啲 RAM 嚟嘅。跟住咧，所以陣間我應該會主要試下呢個 moment 發生緊咩事，即係你 Synology Photos 發生緊咩事，因為我好感興趣，我非常非常之感興趣，我想睇下發生係咩料。有觀眾話上星期升咗好正常，佢 beta 咗好耐啦，即係佢咁啱因為我同Synology嗰邊有聯絡噶嘛，咁樣佢琴日就同我講，定唔知前日應該琴日同我講就話會出啦，咁樣會出正式版啦，咁樣我話好啊，我想試下喎，咁樣先。呢個唔會唔會係原本都有嘅嘢咧？定係佢有啲咩 update 啦？唔係好明，因為原本冇用開呢個 Apps 先。1621+仲未收到7.0，未收到通知升7.0，未收到通知啊？咁你去下載中心啦，自己手動 up 咯，你自己入翻啫嘛，自己入翻型號，跟住自己手動升上去，跟住。非官方先去揾翻你名出嚟，係7.0。
我 Synology NAS 度咧就冇用到咩非官方嘅嘢，因為我唔需要話咁快速度，而且我有 QNAP NAS，我有5GBE 嘅 USB LAN 卡咯，所以我就冇用到。先 RC 先升啱啊！我都等翻啲正式嘅版本，即係比較感覺上比較可靠嘅版本先再升上去。呢啲都係一啲比較可能 server 即係做 server 管理嘅人先會用到嘅嘢咯。係一般家庭用家或者可能中小企用家都未必用得到。跟住就咦係喎，我又唔知，啱啱想，算啦，都係唔好講。睇下先，有啲可能有啲，我呢啲都程式嘅 update 咯，都唔係好關7.0事，係啦。即係最主要就係 UI 可能變咗少少啦，跟住就係嗰 photos Synology Photos 係，我覺得呢兩樣嘢係最主要咯。就多呢個咯，多呢個，但係我都冇乜用，我都想望下，不過睇下先。update 完 DS Cloud 用唔到，呢個都幾有趣，我睇下先。即係一個位可以睇晒唔同，可能幾十部 NAS 咁樣咯，又話電話 Apps。係咯，對我嚟講就冇乜用，因為我唔需要睇咁多 NAS。即係可能對於一啲幫人 set NAS 嘅人未有用咯。呢啲嘢，或者你屋企有好多部 NAS 嘅，我唔知啦。屋企開server房咁樣，屋企裝server房，你咪可以裝呢啲咯。我加個8GB RAM，有觀眾話我加個8GB RAM，除非行 NAS 行 VM，即係虛擬機器，即係裝多虛擬機器啦。我唔知點解釋，即係明就明啦。即係日常使用根本冇感覺啱啊！即係 NAS 可能我覺得1-2GB都好夠用。即係如果你做 backup 嗰啲嘢，除非話你要做一啲好特別嘅嘢，你先用啲比較大嘅 RAM 咯，咁咪會有分別多啲。DS Cloud 話唔係最新版，但係冇 update。我仲等緊佢咩添？咁我而家碌下佢，佢其實 send 咗份 review guide 俾我，點解有讀唔到咧？哎呀，炒車啦！我又要 set 嗰個 touch mon 添。一陣 anyway 唔緊要。先，佢 send 俾我份表啦，我可以透露俾大家，可以講一講俾大家聽咧。即係佢而家係佢有2個正式發布嘅階段嘅。咁而家呢個係第一個 stage 啦。咁佢就話咧喺 Q3 即係第3到第4季咧會有第2個正式發布嘅，即係可能會更加穩定之類嗰啲嘢啩。或者做啲某啲優化咁樣咯。但係呢份表係唔可以俾大家睇。我覺得陣間望一望佢嗰個全新嗰串空間管理員咯，我都想知佢 UI 有咩變動，就係更加容易理解咯。佢會話，但係我而家等緊佢。哎呀，我裝咗好多 Apps 喺個，佢哋叫套件。我可以講一樣俾大家睇。即係咧，台灣嗰邊咧，因為我成日同台灣嗰邊線都嚟做講呢啲嘢，佢哋全部都叫套件。你都見到呢個套件升級需要一段時間，但係咧我一直同佢講，我用呢個軟件，佢又係咁講套件咁樣，好鬼死搞笑！套件我真係我未接觸 NAS 之前係我唔識呢個 terms 啊，咩叫套件真係套件我叫軟件，即係喺呢度搞軟件，我唔明點解無啦啦彈咗個套件呢個字眼出嚟。想知道 NAS 行 VM 其實有咩用 ？NAS 性能唔勁，你可以 run 到啲簡單嘢咯，即係你其實你裝 Android 模擬器都叫做虛擬機器嘅，即係又或者你可能要某一啲嘢喺 Windows 度 run 嘅，咁但係你想用個，但係佢係冇喺 NAS 冇嗰個軟件。但係你知道嗰個軟件喺 Windows 上面有，而你需要係一個可能 keep 住開住機嘅嘢去 run 呢個軟件嘅話，咁你咪喺 NAS 上面整一個
virtual machine，然之後再裝個 Windows 落去，跟住再喺入 NAS 入邊嘅 Windows 度 run 你嗰個程式咯。請問點樣將我個 NAS 入邊花定時備份去 XD？ 我有段片係講備份噶嘛，專係講，你可以睇翻嗰段片噶嘛。你翻我個 channel 度，跟住咧我有個 playlist 咧係講晒啲嘢啊！我而家即刻 show 俾你睇。你想揾翻得㗎啦，嗱，撳開佢啦，跟住咧有 NAS 教學，備份功能教學，你揾翻嗰度得㗎啦。都有觀眾就話咩套件等於 plug-in， 軟件等於 software， 嗱對我嚟講同一樣嘢啫，即係有少少唔一樣啦，但係我唔知啦。可能呢個係一個正確嘅解釋咯，套件等於 plug-in， software 某程度都係一個 plug-in 咁樣。有觀眾話咧，加 RAM 加 SSD 加 hard disk 都係冇用。先 OK， 所以而家咧就等啦。呢個時候再碌下佢俾我嗰個 review guideline 先。佢嗰份嘢咧218 21唔係216加啊？係咪216加升9920加分別大唔大？你可以睇下噶嘛，睇下分別咪知咯。我幫你睇下啦，係先。唔係喎，我睇唔翻舊機款嘅，我仲咧幫你對比下添。佢睇唔翻舊機款嘅。你睇下你做啲咩？你話普通 backup 其實冇乜分別嘅。你普通 backup 係冇乜分別嘅，其實。即係，但係你覺得叻你先再升咯。如果你普通做啲咩冇問題嘅話，其實冇乜所謂，係咪？先，升 RC 冇人正式版已經冇伏，有觀眾話 OK， 我都覺得冇伏。有冇建議 hard disk 用嘅牌子？呢個我講咗好多次，我係冇咩 preference 嘅，冇咩 preference 牌子。但係即係你可以咁樣理解咧，越貴嘅 hard disk 咧，理論上面咧就越耐用嘅。咁但係咧，你話係咪包保一定耐用咧？咁又唔係嘅喎。即係呢個係一個概率問題咯。即係貴嘅 hard disk 大程度會耐用啲，但係咧你會唔會話聽日你一用一日就即刻第二日就打齊咧？都有機會，所以咧呢個係冇包單嘅呢樣嘢。咁但係你最好可能買翻啲 server 專用嗰啲 hard disk 咯，或者因為我都話都係保養長啲啊嘛。你買保養唔係買佢嗰個性能，我都唔知佢改啲乜嘢。可能咧你話得啲嗰啲 hard disk 咧係可能入邊啲餡係一樣嘅。分分鐘就可能某啲 software 唔一樣都有機會。而家用緊兩隻 2TB， 跟住咧用嗰啲 SHE 升4倍唔行 rate 係咪有啲傻？4倍唔行 rate 啊？4倍呢個我覺得睇翻你自己個人嘅喎，睇下你嗰個係咯，我都睇你個人，我唔我呢個冇辦法幫你做一個決定。人品問題已經安裝了1天 SHR， 我都 OK。
SHR 同 Ray 其實同一樣嘢，我都諗緊咩係 SHE 啊！我啱啱都諗緊 SHR 咪即係 Ray 咯，其實都係佢嗰個有講噶嘛，佢有同你解釋過。嗱 SHR 其實即係 Ray， 但係咧我理解咧，佢係 SHR 係會即係嗰個負載係唔一樣嘅，兩個 hard disk 嘅負載係唔一樣，即係佢會比一個 hard disk 嗰個 loading 會重啲嘅，即係佢會咁令到你嗰個 hard disk 即係佢唔會平衡個負載咯，即係佢某個 hard disk 咧，佢會揀一個 hard disk 係佢 load 嘅 load 得多啲嘅，佢負載會大啲嘅，咁你死嘅時候咁你淨係死一個，唔會兩個一齊死啊嘛。想升但係唔使換晒啲 hard disk， 係啊，有時升 NAS 就係咁樣嘅問題。有啲未咧 ？OK， 正係跟線嗰啲 photos。加 hard disk 會自動行 SHR 加 hard disk 會自動行 Ray 5咁樣。我一直以嚟都淨係用過兩 bay NAS 喎，又多啲 bay 我都冇用喎。有觀眾問咧，話咧就話多 RPM 即係某啲嘢叫某啲嘅檔案尾啦，即係叫套件，要 install 嘅叫軟件 ，OK？ 哦，有嗰樣分別嘅原來。先，跟住佢又叫我要登入 DSM 啦，先。佢就話咧，佢撈緊我線嗰啲 photos， 咁我可以登入先，跟住咧，佢等我撈完之後咧，佢就會顯示翻我啲相喺線嗰啲 photos 上。咁我登入先而家。佢嗰個 UI 即刻唔同咗喎，幾靚喎我覺得，即係個 feel 唔一樣咗喎。呢個盒感覺上係靚咗，係現代化咗，現代化。即係上一個版本，如果大家即係仲用緊或者記得嘅話，佢嗰個登入嗰位咧，有一種點講咧，有種 Win7 嘅感覺咯，即係有種比較舊嘅感覺咯。而家登入先，而家呢個比較現代，係比較摩登，搣翻而家2021年嘅審美觀。跟住咧，佢正在更新你的資料及 setting 啊，唉，有次升 Windows 咁樣，唔知等幾耐。又唔係得 SHR 咧，只係比 Ray 5用多嘅 CPU power。嗰個 SHR 咧可以 hard disk 大小不一，大小不一，大小不一，大小不一。好 ，OK， 我哋而家入到個界面啦，先。流暢快意的體驗，陣間我哋慢慢睇下先，慢慢 feel 下，輕鬆管理及維護啊，速度與安全兼具。OK， 開始睇下先。嗱，我就唔需要呢個啦，所有 NAS 嘅狀態，即係可能你屋企點講咧？可能你屋企有一部，跟住你公司有幾部咁樣，咁你咪可以玩下呢啲咯。備份 setting， 呢個好似新嘢嚟嘅喎。佢嗰張好似 iPhone 咁樣咯 ，iPhone 就將你嗰啲備份 setting 備份 back 入去 Apple 個 server 度。咁你遲啲裝新 NAS 嘅時候，你就可以還原翻，係會喺啲帳號密碼或者你嗰啲桌面啊咁樣嗰啲嘢咧。有雙重驗證啊！佢有 app 喎，原來我啱都冇睇到，係咪我漏咗咧？雙重認證，3個牌子都喺我鏡頭出現，冇啊！佢送俾我咪擺咯，冇乜所謂。
個三個牌子就係 Asus 啦、MSI 同埋 Corsair 都喺後面係咪？冇啊，都大合集啫嘛，佢都唔會 care。咁砌機呢啲嘢，你一定有幾個牌子咯，好難砌死一個牌子啊嘛，係咪先？套用系統備份啊嘛，好啦，你 back 入我啲嘢上去啦。佢有一個雙重認證，即係話佢嗰啲好似 Microsoft 都有嘅，即係話咧你登入嘅時候咧，要有 Apps， 跟住你要用自己電話 Apps 先可以登入到嗰啲嘢啩，我估係。誒，轉咗去左邊嘅咁搞笑嘅，誒，轉咗喎呢個。先轉咗呢度唔係好慣，擺返右邊先。咁樣咧，第一樣嘢我想知道佢更加新嘅儲存空間管理員。有時候睇下佢儲存空間管理員擺喺邊度先。儲存空間管理員有冇咩唔見得光先？我喺度得西有一樣嘢先。OK。啱喺呢度開咗儲存空間管理員啦。你叫我就嚟爆啦，我要換 hard disk。咁樣咧，睇下先。UI 係變咗咯，但係會唔會令到人哋容易睇咗咧？即係個 UI 稍為變動咗咯。佢話喺呢個係一個新嘅 design。佢話儲存集區出現問題，個問題就係就嚟爆。OK， 我都應該就快換 hard disk，所以換兩個8TB 一次換咗去。有咩特別？我冇乜特別，即係主要係界面轉咗咯。係啊，佢話我即將用盡啊，冇位啊，係嘈我啊！你個 NAS 冇位啊！一陣睇我，其實我 set 咗一個自己同我檢測嘅嘢，我覺得大家我記得呢個好似要自己手動 set 嘅，我唔係好記得會唔會係佢同我每唔知隔幾日每個月 run 一次咧，睇下我個 NAS 入邊 hard disk 咧有冇咩問題，大家都可以去了解一下呢一樣嘢。跟住咧，佢 run 完之後，佢同我講翻會有冇壞鬼之類嗰啲嘢嘅，係啦。如果你係咯，我都建議大家去 check 下呢個 option。我唔記得係佢係自己做啊，定係你要自己手動去做嘅？一個月佢同我做一次，定而家變咗咩咧？我記得一個月係做一次，但係點樣睇翻個報告咧？健康資訊係啦，係咪呢度咧？係啦，跟住你都睇翻佢啲壞鬼數，有時候咧某啲嘢點解呢度變晒嘅？即係同你睇一次嗰硬啲健康度，睇下佢係咪就快打柴啦？就係咁樣。做啲咩咧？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咁都冇咩改變啦嘛。即係我覺得最主要可能係 UI 嘅改變咯。飲啖水先。控制台咧，比較更加現代化嘅，係我唔知要撳啲咩出嚟添，即係感覺上係咯，就係個 UI 嘅改變啦。我費事大家見到我啲 IP 又成嗰啲嘢，我 check 我撳下啲嘢先，跟住咧。我想睇佢嗰個 Synology Photos 究竟變成點樣，睇佢撈完未先。Synology Photos，撈完未啦？佢
OK。Synology Photos 而家係有 app 嘞喎，見到佢啱同我講，我入咗去。睇下先，佢而家同我簡介緊個 UI 係啲咩？我揾咗個相簿俾同大家一齊睇先，揾啲我唔想 show 晒我其他人啲相出嚟，就呢個啦。OK，而家你入咗去呢一個界面，嗱，見到我個 friend 喺度，不過佢應該唔介意嘅，佢介意都冇辦法啦，都出咗啦。睇下先，感覺上亦都係。咁就係，如果入咗相簿之後，因為而家入咗相簿咧，感覺上係冇乜分別嘅，係啦，相簿入邊冇分別。但係咧，如果出咗去會唔會有分別啦？查下先。係啊，好棘啊！而家因為好多人嘅相入邊。Synology Photos 有冇得分年份同埋日期？年份日期啊，我幫你睇緊。佢多咗個，哎呀，好棘啊！我而家唔知點樣 show，因為有人哋啲相入邊咧，我唔好方便 show 呢樣嘢。哎呀，有啲棘添，而家即刻。有分年份日期，佢會有寫咯，會有寫年份日期咯。我唔知你嗰個分係點算，即係話你係咪話我要一個相簿係呢日嘅相簿，然之後咁樣分落去咧？睇嚟冇事，我上七先。我覺得未去到咁誇張，又或者我有一個方法可以同大家即刻試到 Synology Photos，因為咧有 Synology Photos 入邊太多人哋啲相，我唔係好方便 show 出嚟。SDSM。其實大家如果想試嘅話咧，佢有線上體驗嘅。唉，好奇怪，有啲棘。我而家即刻試下嗰個Synology Photos 先。咁你有咩你想望完之後，佢有線上體驗，你咪慢慢去試咯。跟住佢會開一個咩俾你嘅？係先即刻 Synology Photos 呢度係啦。嗱，佢有一個 template 俾你啦。我覺得佢係咯，感覺上係冇乜特別嘅。我都照直講，冇乜特別。即係但係咧，喺我部 NAS 入邊咧，佢 group 埋晒我以前擺咗喺 Photo Station 入邊嗰啲相都 group 埋一齊啦。我都見到佢幫我開咗相簿嘅 group 咗一齊之後，跟住我記得佢仲可以 set 嗰個共用空間係啦。跟住咧，你開個共用空間呢個功能之後，我覺得佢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嘅嘢嚟嘅，就係可以轉嗰個個人共用空間啦。即係呢個我覺得之前我記得好似冇嘅，之前我記得好似係咪有咧？定我唔記得呢個係一個新嘢定舊嘢咯，我都唔係好記得。但係呢個我覺得好比較顯眼咗，又有 UI 嘅嗰邊咯，就係咁樣。但係其他嘢我諗應該唔會有咩太大特別啩。先 Synology Photos， 佢有份表佢都有同我介紹過嘅，佢 group 咗一齊啦。佢話佢增強咗個效能啦，跟住係佢嗰個權限好似有一啲改變，即係我覺得 DSM 7.0唔係一個唔係一個大家想象中係 Win 7上 Win 10嘅嗰種感覺，係點講？佢係一個 UI 嘅 update，然之後佢就 update 咗佢
update UI 同埋佢入邊嗰啲嘅套件係啦，其他嘢就我覺得唔係話一個好大嘅提升，但係好難講，要用一段時間先知。時間軸顯，佢有時間軸顯示咩？佢話有資料夾模式。時間軸，唔係時間軸，唔係原本都有嘅咩？死啦！我有啲棘添，因為我有時候分唔清咧，佢嗰個分別喺邊度。我發覺而家有個問題就係、調整縮圖大細呢個好似新嘅喎，呢個好似新嘢嚟嘅喎。有啲咩特別咧？佢可能佢 Apps 都有問題，有改過咯。睇下個新 Apps 係點樣先。而家即刻 download 啲 photos。Synology Photos 係啦，三星嘅喎，嗰 Apps 都三星嘅喎。但係呢個有一個新嘢，原來佢新嘢係有 mark 到嘅，我咁細隻字都睇唔到添。佢話可以喺行動裝置上面播片。呢個新嘢就係可以用 AirPlay 或者 Chromecast 去投影落去部電視機度。呢個係新嘢嚟嘅。但係 login 翻用，我啱啱已經 down 咗線咯，一聲都焗用。啱啱 down 線咯啲 photos， 即刻試下先。一試個 Apps 有乜改變先？跟住咧，佢話嗰個人面識別嘅功能咧 Synology Photos 嗰個人面識別功能咧係比 Moments 係快咗48%。見唔到時間軸，佢呢個係時間軸嚟㗎，佢呢個時間軸嚟㗎。我睇下有冇啲咩喺我字嗰度有冇得 show 俾你睇下先。時間軸，佢個 default 影嘅就係時間軸啦，資料夾。係啊，佢 default 就係時間軸嚟㗎。我睇下有冇得咩先？咩先？佢嗰個時間軸模式咧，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將你唔同嘅資料夾入邊嘅相 group 埋一齊，跟住咧佢就會用時間軸去顯示出嚟嘅。即係我有啲難俾個例子俾大家睇嘅。等一陣啊，我睇點解釋俾你聽先。好棘啊！我而家唔知自己做啲乜嘢。係啦。OK。咁咧 group 埋一齊，你可以見到左上角呢一個位咧係有個日期喺上面嘅。佢嗰所謂時間軸模式就係佢你撳上面，即係呢個喺個主界面嘅嗰度咧 group 埋晒所有嘅相一齊。咁樣咧就會用時間去做分類嘅。咁你越碌落去咧，嗰個時間就越嚟越即係後嚟話呢個3月23號，跟住可能就係4月啊、5月啊咁碌落去咯，咁樣呢個就所謂時間軸模。J 機型唔知升唔升號，我諗升都冇壞嘅。而家做啲咩新嘢先？有個快速篩選嘅功能，呢個應該係之前冇嘅。佢話佢有快速篩選，
呢個好似係新嘢，呢個好似係新嘢。我睇下我嗰度有冇先。我睇下呢度有冇咧？哎呀呀呀呀！我入相簿係做唔到呢啲功能㗎，我一定要出去主界面先得。但係主界面有好多唔同相，好驚，好得人驚。我驚一個唔覺 show 人哋啲樣出嚟。除咗我剛才嘅朋友仔啊，誒，唉冇所謂啦，就呢個啦。咦有一間地理位置入，哎呀！係咯，跟住佢就係有一個新嘅篩選嘅嘢咯，即係你可以加啲條件落去，跟住你可以篩到佢出嚟。地理位置，地理位置就係、如果你用電話影相嘅話咧，就佢會即係你部電話又開咗個地理嘅位置嘅話咧，佢會 mark 低你嗰張相喺邊度影噶嘛。但係我諗大家都應該明白，咁你可以篩翻啲相出嚟咯，喺嗰個位影光圈，係咯，呢個比較有，呢個係新嘢咯，曝光時間、焦距、鏡頭，我覺得呢個幾正，唯一篩相機型號喎，相機型號、鏡頭、焦距都有得 set，曝光時間，但係呢個我睇下有冇得 up 張相上去先，即刻同大家試一試佢嗰個咩玩法？哎頂，撳錯嘢。Synology photo。例如話我要整，我求其 up 一個嘅 sample 上去先 ，up 一張 MSI 龍嘅相上去先。嗱，我 up 咗上去啦。唉，咁樣咧，佢應該有得篩選咧，冇符合條件啊！佢呢張相唔係有呢啲 detail 喺入邊嘅咩？哦 ，iPhone 12 also set，原來呢個嘢 iPhone 影嘅。等下先，我揾一張唔係用 iPhone 影嘅先，唔係用 iPhone 影嘅，一時間揾唔到喎，唔係用 iPhone 影嘅話，或者係咯，等下先，我 up 個另一張相上先。OK，呢個機箱嘅相嗱，佢應該有寫嘅，但係冇寫鏡頭，冇寫鏡頭，佢應該 save 低咗。唔理，我出翻去睇下先，你可唔可以篩到呢啲嘢咧 ？refresh 一次先。哎呀，我唔想 refresh，冇事，嚇親我。地理位置中國，係我住天水圍北啊。你都 show 佢自己地址出嚟添，啱唔啱 ？anyway，但係佢應該可以話相機型號、鏡頭、焦距、曝光時間。有啦，係咯，西，哇！呢個好正，我覺得好正喎。佢可以收 iPhone 嘅影嘅相，或者係某一個鏡頭影嘅相喎。哇！呢個好正喎，好興奮喎，我覺得呢個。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影相佬嘅，你應該明白，你覺得好正，你可以揾翻嗰 exactly 係呢一部機或者呢個鏡頭影嘅所有嘢，你都揾到出嚟喎。哇，好正喎！即刻覺得成件事係 I/O 啫 ，ISO 值88，乜呢兩張相都88咩？哦，咁啱喎，原來唔錯。唉。所以做呢啲嘢就係，唔知啦，whatever啦。唉，幾正！我覺得呢個有得篩選呢個功能唔錯，仲有啲咩嘢咧？
佢話仲多咗一個更加多彈性、更多彈性備份嘅功能喺個 Apps 度，你都登入唔到嘅。先唔好入錯密碼。佢話咧，用家可以更加方便。係啊，某啲功能 update 咯，即係可以揀 backup 嘅地方、路徑、自定義嗰個標準，即係嗰個控制權會大啲。你可以 backup 嗰個位啊，即係擺喺個 NAS 個位有得揀。跟住佢話，如果嗰個檔案係壞咗嘅話，佢識得自己跳過咯。點解我個 Apps 登入唔到嘅？即係例如話你張相係壞咗嘅，唔知點解，跟住佢自己識得識別呢一樣嘢係壞咗，跟住就唔會幫你 backup，跟住會同你講咯。之前唔會咁樣原來。跟住又係另一個，跟住新嘅就係 support Hyper Backup 咯。你可以用你嗰個 Apps 嘅 backup 線咯，啲 Photos 入邊啲嘢。support Hyper Backup 即係共用空間權限設定。冇咗，剩翻 BTRFS 嘅檔案格式。有觀眾就話呢個備受批評，官方究竟咩玩法？呢個咧，乜佢而家冇得揀咩？即係係咪嗰個意思啊？其實呢個爭論係好耐嘅。我記得 BTRFS 咧係一個比較慢，即係低效率啲，但係咧佢可以 support 到嗰個快照功能、snapshot 個功能，所以咧佢先俾 Synology 去用嘅。我記得 QNAP 就唔係用呢個 QNAP， 但係 QNAP 都好似有得揀，我唔係好記得。乜而家 DSM 7.0冇咗 EXT3 嘅格式咩？先有啲咩新嘢咧？跟住就話嗰個 Synology Photos 嘅轉檔能力係強咗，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如果你之前用 Moments 嘅話咧，佢每入嘅一張相咧，都會同你自動去 gen 一張嘅縮圖出嚟嘅。即係話咧，呢張相原本係我記得，睇先有冇寫幾大咧？我睇翻我電腦嗰個位係幾大先？呢張圖咧原本11 Meg 嘅，咁咧佢應該咧會識得咁，但係你睇嘅呢一張圖咧，你喺呢度睇咧 up 咗上去之後咧，佢唔會將即係佢唔會將變翻咗11 Meg 嘅圖出嚟嘅。我記得你咁開咧，呢張圖咧係唔會有咁大嘅，佢呢張圖壓縮咗嘅，冇11 Meg 咁多嘅。所以咧，你係碌呢個界面嘅時候咧，你會碌到好順暢，因為全部啲圖都冇咁大。佢就話將佢話呢個 Synology Photos 咧，就可以利用客戶端設備嘅運算能力，呢個係新嘢嚟嘅。即係話咧，一般你轉檔咧，即係話你 up 張好大嘅，可能10 Meg、20 Meg 嘅圖上去。咁個 NAS 就要幫你去做壓縮啦，去做轉檔啦。特別係你可能
你啲 iPhone 唔係用 JPEG 噶嘛？iPhone 影相係第二個格式嚟噶嘛？咩叫咩 HEVC 啊嘛？定唔知咩噶嘛？總之 iPhone 影相第二個格式啦，同埋啲片都係第二個格式嚟噶嘛。咁你擺啲嘢上去嘅時候咧，個 NAS 就要幫你轉翻去咗 MP4 同埋 JPEG 嘅。咁但係佢話呢個新功能咧，就可以用到電話嘅運算能力去做呢一樣嘢。即係客戶端設備，我覺得電話啦，電話設備唔知 PC 做唔做到咧？即係就可以加快做呢個壓縮同埋轉檔咯。先，佢話更多設備進階，呢個係電話 Apps 嘅功能嚟嘅，應該係。我唔知我都係入唔到喎，咁奇怪嘅。我入唔翻個 NAS 度，我用個咩？Synology Photo，我試下用 Quick Connect ID 先。你入到啦，我唔知係我 IP 入錯定係我冇加個連接埠嗰啲嘢。可以俾大家睇下，我篩選咗我啲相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嗰個 Synology Photo 係咩樣嘅？呢個我以前15年嘅時候去日本嗰啲相嚟。睇下先，嗱我啱啱就已經終於入到，用個 Apps 入到啦。我想試下佢嗰個所謂嘅加速呢個壓縮嘅功能係點樣玩法先。佢話請前往更多設定，跟住咧進階，我見唔到呢一樣嘢嘅。呢個係未出嘅分訊嚟㗎。佢話咧，你可以用個手機 Apps 喺手機 App 上面，即係你做呢啲嘢嘅工作分俾電話去做。但係我揾緊呢個 setting 喺邊度？冇喎，係咪 Android 先有嘅嘢嚟咧？因為我見到佢嗰個範例係 Android 嘅範例嚟。快取，冇喎，佢冇 show 到俾我。或者佢遲啲 update 先會有啦。但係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嘢嚟嘅，即係你就可以慳翻 NAS 運算能力，用你部比較勁嘅電話做呢一啲嘢。咁我啱啱睇翻，原來佢有 mark 到啲新嘢嘅喺儲存空間管理員上面。我就翻去同大家睇下先，我都想了解發生啲咩事。佢話儲存空間管理員咧係咧有一個空間回收排程先，空間回收排程全力 Tech-Cardia 你 upload 咗嘛？咩 update 咗未啊？順利，你都順利啊？我諗正常唔會唔順利咯。順利嗎？問號，你 up 完啲順唔順利？好差啊！好唔順利啊 ！Samson 哥，你唔好 up 啊，爆炸啊！信唔信啊？唔好啊，呃你啊！你得閒咪 up 咯，冇乜所謂。我覺得我唔而家都穩定，我都即係叫做正式版啦，叫做某程度都叫，所以我覺得 up 嚟冇乜所謂啦。
全域設定按鈕，全域設定喺邊度？哦，呢度。跟住咧，呢個新嘢嚟嘅，呢個新嘢嚟嘅，係啦。先喺手機入邊嘅 setting 嗎？問號，即係我見佢嘅介紹咧，就話咧，你喺 Synology Photos 入邊咧，佢叫做 Photos Mobile 喎，咁搞笑嘅設定，即係嘅更多啦，更多跟住又再撳設定咧，下面嗰辣嘢咧，再撳設定，佢會有一個位同你講話可以 set 用電話做轉檔嘅，但係咧我唔知係咪我 iOS 所以冇。係啦，咁如果你用電話做轉檔就可以，個 NAS 就唔需要個 CPU 就唔需要佢做轉檔啦。咁就你部電話做轉檔，再 up 上去個 NAS 度。但係我睇唔到咯，我唔知係咪因為 iOS 問題。呢個咧就係新嘢 ，OK。佢就話有一個空間回收排程啊。淨係得 BTRFS 嘅儲物空間 support 嘅空間回收功能，咁奇怪嘅空間回收排程，我想知係咩玩法呢？空間回收排程，我唔係好明喎，呢個咩玩法咧？空間回收排程呢個新嘢先。我唔明喎，佢加咗呢個新嘢之後，我即係話你某一啲嘢，但係呢個冇，即係你某一啲嘢 delete 咗之後，佢唔係真正 delete 咗，佢一段時間先係真正 delete 到，真正 free 到個空間出嚟，所以咧你就 set 一個時間去做呢啲嘢，但係呢個唔關事啦，呢個對我唔係話太多人用得到。係啦，跟住咧就已經冇乜特別嘅儲物空間。佢話有兩個 coming soon 嘅嘢嘅，先。佢加大咗個即係儲存空間，即係以前佢話以前最大咧淨係得200 TB 嘅啫。跟住咧，佢話而家即係遲啲佢再可能年尾嘅時候再 update 咧，佢可以去到1 PT 即係幾多咧？1 PT 1 BP 啊，sorry，即係1000 TB，即係200 TB 去到1000 TB 咯，之後就可以入去 update 到。跟住仲有咩咧？定時清空唔係嗰個啱啱嗰個唔係清空回收站嚟嘅，呢個佢係 delete 咗某一啲嘢，佢話一段時間先回收，呢個係排程嚟啫，呢個排程嚟啫，即係你可以話set 做即係瞓覺時段先去做呢啲嘢，因為佢可能 delete 咗之後，佢可能係個 CPU 仲要做一啲嘢，佢先真正 delete 到嗰一啲嘢。所以佢而家就俾一個 setting 你就話如果我 delete 咗某一啲嘢，你 CPU 要做嘢去 confirm 呢一啲 delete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 set 一個時間，咁你可能工作時段就暫停咗佢咯，你咪咁撳暫停咗空間回收佢咯。死啦！咁樣係取消先。跟住咧，第二個 coming soon 嘅功能咧就係資料去重複化。即係佢原本都有呢一樣嘢，但係佢可能自動化啲咯，呢個重複化，因為而家係有一啲佢有儲存空間管理員，我記得佢係有儲存空間分析器，所以呢個係啦，跟住咧佢會話有一啲
重複嘅檔案俾你㗎，我睇下會有啲重複嘅檔案啦，大佬係啦，佢會有啲重複嘅檔案嘅，即係你要做一次嗰啲 scan 啦，你可以做一個排，即係 scan 一次之後，佢就同你講嗱，呢個同呢個 file 係同一個名，跟住咧個 size 一樣，收據係一樣，跟住咧你使唔使要 delete 佢？佢會有一個咁嘅報表俾你嘅。咁你如果你有需要嘅話，你就 delete 咗佢咯，delete 咗佢。咁而家都有，但係所以我唔知佢話 coming soon 嘅呢個資料去重複化係咩意思啦。個觀眾佢話最有代表性免費系統 FreeNAS 都用 ZFS 嘅 QNAP 都係，所以你又知有啲嘢，所以我決定唔升級。唔升級咪7.0。7.0，唉，就係咁樣啦。睇下仲有啲咩新嘢先？我應該 scan 走晒新嘢。啊，係嗰個異步認證功能，手機 app 嗰個認證功能，因為咧你見到而家嗰啲可能係 Microsoft、Google 嗰啲都有嗰啲 Apps 噶嘛，我睇下揾唔揾到先。即係例如話佢啲認證嗰啲嘢，唔知點講，大家應該明㗎啦。即係你有手機 app 係專貨你 login 嘅，即係你一登入嗰個，咪例如 Microsoft，我都有 set 到 Microsoft 登入嘅時候，佢會顯示一樣嘢，跟住要你喺個手機 app 度再做 confirm。嗰啲線咯，而家都有呢個功能。我睇下會唔會 search 到佢呢樣嘢先。佢12月嘅時已經出咗啦。先呢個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裝一下，裝嚟玩下咯。咁我裝唔裝？我都裝嚟試下先，唔理佢住先。嗰個 Apps 叫咩名咧？誒，揾到啦！呢一個幾有趣喎，我覺得睇下先，俾大家睇下先。幾有趣嘅 Apps 啊！冇事，裝咗嚟睇下先。但係咧，應該要喺使唔使喺 NAS 度 enable 咗佢咧？仲有多咗快速修復。快速修復咩嚟？喺邊度見得到啊？先無密碼登入，個 Apps 可以同我講嘢咯，開始先用呢個 Apps 咧。佢話連結咗你嘅 NAS account 之後，就撳一下核准就可以批准登入。誒，呢個好似幾好玩喎，幾有趣喎！我覺得呢個睇下先，我俾大家睇下先。哈，好似幾有趣喎呢個。即係話咧，你要 confirm 嘅，你咧就要撳個電話登入到咯。唔錯唔錯唔錯。無密碼登入，雙重驗證，備份Synology account。誒，呢啲都新嘢喎。跟住要 scan 個 QR code 先嘅。佢話喺 DSM 桌面右上方嘅個人設定，我 set 一 set 先。但係咧就唔可以俾大家見到個 QR code 啦。個人設定右上角個人設定，
跟住咧，無密碼登入或者雙重驗證呢個新嘢，透過 Apps 去登入，都要入一次密碼。OK， 跟住咧佢就要 scan 一個 QR code。而家佢連緊儲存空間管理員全域設定。我已經登記咗部電話啦。全域設定。觀眾提咗佢嗰個儲存空間管理員仲有一個新嘢，睇下先。快速修復。哦，呢個咪一個比較少嘅 update 咯，可能係。咁我睇翻個 Apps 先。咁即係話，如果係咪我而家咁？如果我 log out 就 log in 過，會係點樣嘅咧？先我 log out 先，登出。嗱，咁我而家登出咗啦。我試下用 Apps 去登入先。嗱，跟住咧，跟住咧我就收個通知喎。佢話個 Apps 同我講係咪要登入，跟住我就可以撳批准。跟住咧就會用我 Face ID，因為我 iPhone 12嚟嘅。新嘢，喂，好正喎！呢個感覺上好似幾正咁樣。可能又係你如果有好多部 NAS 嘅話，咪好玩咯。即係你唔識記咁多密碼，又或者全部用同一個密碼咁唔安全咯。呢個幾有趣。咁我就登入咗啦。仲有啲咩新嘢咧？佢仲話可以教做要密碼再加個 Apps 做認證，即係呢個更加強嘅保安方法。啱啱我唔使用密碼噶嘛，咁但係佢亦都話，亦都有個方法就係你要密碼再加埋個 Apps 認證，而 Apps 認證唔係話仲有做幾種方法嘅，你可以入驗證碼嗰啲嘅。但係啱啱用咗最方便嘅方法就係用 Face ID Scan 咯。啱我係 set 咗個無密碼認證。睇下先，佢啲跟住咧就係一啲手機 app 嗰啲介紹咯。嗱，因為咧嗰份佢俾一份 PowerPoint 係唔可以俾大家睇嘅，所以咧，所以我冇辦法俾大家睇住望住嚟講呢樣嘢先。大家都可以 down 嚟玩下呢個，睇先。轉翻嗰個叫咩咧？呢個係啦。呢個新嘢，佢都出咗一段時間啦。佢可以係喎，唔記得仲同大家講咧，呢一樣嘢係通用嘅喎，即係你可以入埋 Google 嗰啲嘢入去喎，但係咧係有啲煩咯，因為我已經有 Google 嗰個啦，即係 Google 亦都有一個類似咁嘅嘢嘅，跟住Microsoft 又有一個啦，跟住而家線咯，又整一個出嚟啦，我唔知點樣，唉，真係奇怪，可以整 Facebook 啲嘢都得，有趣。跟住仲有啲咩咧？跟住佢話佢多咗個 update option。
佢自己同個燈出咗添。嗱，咁其實係慢咗對我嚟講，因為咧原本我 login 嘅時候，佢個電腦幫我記住密碼噶嘛。咁而家我每次都要，即係我登入嘅時候，我每次都要望一望部電話咯，就煩嘅某程度係。佢而家話更新咧，就多咗個 setting 喎。嗰個 setting 就係咧，佢有多一個 setting 就係你可以淨係安裝重大更新咯。即係一般係以前係淨係得最新，即係所有更新都裝同埋自己選擇裝唔裝。而家就有只安裝重要更新，少少嘢，少少 update 咯。跟住佢係講一啲新 Apps 喎，但係呢個 Apps 我記得冇用過。呢個係一個新嘢，就係 Synology 一個 cloud service 咯。OTP 應該可以用一個 Apps 整合晒，只不過係個個都整 OPT app、OTP app 啱啊！即係 Google 要整呢啲嘢，跟住又整一個出嚟，一線咯又整一個出嚟，算啦，冇乜所謂嘅，唔係話好乜嘢。即係我見到，就算我玩 Star Citizen，佢都有一個咁樣嘅嘢，佢都要去即係增加你安全性啦。佢諗住推佢個 cloud service 咯，呢個先。在中國嘅嘢並無支援服務，喊出嚟。睇下先。呢一樣嘢咧，好似係 Siri 唔可以認咗。呢樣嘢咧，我了解咩嚟先？哦，呢樣係一個新 service 嚟嘅，淨係 support 7.0嘅嘢嚟啫。呢一個係一個即係試到新出嘅 cloud service 啦。佢就話你要經常存取嘅就擺喺你個 NAS 度。咁樣如果你係要 share 出去嘅嘢，就擺喺 Synology 自己個 server 度，即係就一個 NAS 結合 cloud 嘅概念咯。睇佢嘅簡介就係、即係如果你用咗呢個 service 嘅話，咁你就可以慳翻你嗰個 NAS 嘅儲存空間。但係呢個應該係更加多面向企業級嘅嘢，即係佢，但係當然呢個要俾錢啦。I was 我啱啱 up 咗啲相亂晒，話想 stay away from cloud services，OK？即係呢個係個 option 咯，用佢自己個 cloud 咯，呢個新嘢，淨係 support 7.0，但係我唔知佢嘅收費係點樣啦。對於某一啲人嚟講，都應該有用嘅。可能中小企唔知啊，可能你有唔知幾多百 TB 嘅嘢，你有咁你唔係唔使租，即係你咁樣咪唔使租個好大嘅 server，因為 hard disk 而家都好貴啊嘛。咁你如果用佢嘅 server，咁你可能計個條數啱嘅咁樣，你咪可以即係 share 你 file 出去，咪方便啲咯。睇下我有冇睇下試下登入我自己 account，而家試用呢個測試先。
喂，有得試用。講好多嘢要飲水。要申請啊！跟住咧，佢嗰個表咧，請選擇你儲存呢個 HyperShare 嘅 data set。歐洲、美國冇啦，喊出嚟！我諗我可以放棄啦，唔使試用啦。整個歐洲 server，整個美國 server，喂，唔得啦，爆炸啦！我都唔知有幾快，唔理啦，橫掂都填到呢度啦，我美國啦，橫掂都填表填到呢度啦，唔理啦。OK， 佢話要5個工作天，我睇下要幾耐先。有啲咩咧？我以為佢可能有個台灣 server，都冇喎，都用 NAS 仲搞 cloud service， 即係我覺得佢嘅好處就係佢嗰條水喉一定會大過你啦。如果你用呢一樣嘢，例如話我有一樣嘢係會受到好多人去傳取嘅，即係可能我會有一個，我要美國會有人啦，可能係我可能歐洲有人啦，咁樣都要用到呢個好大型嘅 file， 即係咁樣嘅話，你擺上去一個真正嘅 data center 上面係會有用嘅，係啦，係會有用嘅。但係一般個人用家係唔會用得到咯，即係個人用家唔會啦，佢都會面向企業用家比較多。咁你即係降低佢嗰成本啊，而且有個彈性喺度啊嘛。即係你可能啲大公司你租一個好大嘅 server 櫃，唔知插幾多 hard disk 落去，你仲要買咗之後冇得退錢嘅喎，你冇得買下。咁但係你買 cloud service 可能結合你可以即係買一個平啲嘅 server，個成本低啲，你結合埋啲 cloud service，你可以做到你嘅嘢，而且你有個彈性，再加上你嗰個成本低咗咯。我覺得佢係咁樣嘅諗法咯。因為你可以你例如話我少咗個使用需求嘅，我唔需要話咁大容量啦，咁大個流即係咁大容量嘅嘢啦，咁你可以 cut 咗個 plan 佢，或者你降咗個 plan 佢，咁你慳翻錢啊嘛。對於企業嚟講咪有用咯。跟住就 Active Insight 啦，咁呢個就可以監控到佢嗰個使用狀態咯，單嚟玩下咯，橫掂都係啦，橫掂都係啦，橫掂都係啦。哇！我幾驚我又要再落 in 過啊！開啟，呢個又要 log in 啊？呢個有咩玩法咧？呢個我覺得佢係一個工作管理員嘅 server 版咯，呢個會係先未註冊要個 Synology。OK， 控制台，咁而家 set 先呢樣嘢，控制台再加 Synology， 揾到啦，啟用。嗱，啱已經喺 NAS 度啟用咗啦，跟住會點樣咧 ？refresh 佢先。冇反應，先係咪撈一陣咧？佢話我已啟用啦。入到嚟啦。睇下先，主機總數1，爆晒我啲嘢出嚟添。不過 anyway 冇所謂啦。
可以隨時監察 NAS。哇！哇！好彩啊，好彩啫！見埋我 IP 同埋嗰個大約嘅位置添。哇！呢個真係爆晒自己 AC 出嚟。先等下先，我發現咗啲好奇怪嘅嘢。佢有一個訂閱嘅方案添，我唔知點樣 show 俾大家睇下先。佢有一個訂閱嘅方案，我喺度諗緊佢呢樣嘢會唔會要收錢呢？之後即當然我諗一般用家唔使驚嘅，即都係我諗佢收錢都係收一啲可能即係做 server 啲公司咯。beta 方案係 beta， 即係我可能遲啲呢個要收錢。如果你要監控好多部機嘅話，就要收錢。我覺得呢個就係先嗱，我而家就攞到個係咯。我冇乜特別嘅工作管理員咯，我覺得呢個係幾正喎，某程度上係，因為咧有時候咧，有時候有啲 NAS 無啦啦你拎機咧，拎到你唔知發生咩事咧，你可以入翻嚟呢度睇。以前咧你一定要喺嗰個界面睇，而家有多個途徑 access 到呢啲嘢咯，可以睇到個效能啊，我唔知啊，但係咩？算啦，反正我都換 NAS 啦，俾大家睇啊，唔驚啊，但係點冇 update 嘅？係咪1分鐘 update 一次定係點樣㗎？佢嗰個係咩玩法咧？佢係唔喐嘅喎，基本模式訂閱方案的主機，撳咗落去之後咧，佢呢個係咩玩法咧？等陣先，我唔好清楚佢點樣用，因為咧我睇慣嗰啲圖咧，一般都係工作管理員嗰啲圖嚟嘅。工作管理員係 live update 啦，可能我睇唔慣佢一啲 server update 嗰啲嘢。你工作管理員係即時發生咩事即時睇到嘛？NAS 可能就唔得啦，NAS 可能就唔得。Synology Drive 啲相點升去 Photos？Synology Drive 啲相點升去 Photos？ 哦，你係咪一開始 backup 嘅時候用錯咗個方法？之前 Moments 有，你要揾翻個位出嚟啊！佢應該係我幫你揾下啲位咯。哎呀，我幫你揾下位先喎。你可以喺翻。佢唔係每秒係會幾分鐘更新一次嘅，呢個係股票走勢圖。OK，睇慣咗啲快嘢，習慣唔到啲慢嘢啊。係啊，而家係習慣咗一部快嘅電腦啊，習慣唔到慢嘅 NAS 啊。而家就係、我揾下先，你要揾翻嗰個 Synology Drive 嗰啲相，你擺翻落去 Synology Photos 度咯。佢應該係佢而家 Synology Photos 擺喺邊度咧？冇喐過喎，我唔知搬翻落去，但係佢係有嘅喺。呢個我唔知點幫你搞喎，我個 logic 係棘住咗咯。可以隨時監測 NAS。OK。之前 Moments 有啲相，但係你而家係咪佢撈緊咋？其實如果你之前 Moments 有，佢應該 Synology Photos 都會有。佢可能係撈緊啲嘢啩？會唔會係啱啱 update 完冇耐啊？試下可能等佢1-2個鐘啩，我估。
OK， 仲有啲咩咧 ？Add Insight， 我而家仲睇下佢有咩新嘢。啊，佢有 Apps 咯，但係 Apps 我費事睇啦。Apps 係咯，仲有 Apps 咯，應該做翻同樣啱同樣嘅嘢。Monitor storage health 哦，佢可以睇埋嗰個儲存空間咧有冇爆炸喎，原來佢都顯即係多咗啲手機 app 咯。Photo 上，因為之前咧 Print Screen 由 Drive 上咗 NAS，OK， 我呢個我理解。咁 Moments 咧食到 Drive 嗰個嘅目錄，就睇晒兩邊。咁樣啦，你會唔會係撈緊咋？咁我睇翻我自己嗰啲相先。啱啱，而家轉畫面添。啱啱我睇緊嗰個 Insight Apps 多個途徑，可以睇埋監察埋你嗰個 hard disk 有冇爆炸，又或者你個儲存空間有冇爆炸，就係咁樣。我幫你 check 下咯。但係我嗰啲我冇經 Drive 嗰度 up 過相喎，會唔會去收埋嗰啲唔知咩地方㗎？Synology Photos， 我未試過喺 Drive up 相，所以咧呢個我答唔到你喎，呢個我都唔知發生啲咩事。Moment 撈咗3個鐘都未得，係咪你好多相啊？但係我啲相已經見到晒啦，基本上係。我睇下有冇啲咩，我應該係因為我好少相，所以佢快啩我估。而家淨係睇到 moments 同埋 photos， 咩意思啊？睇唔翻 Drive 嗰啲相 ，OK？ 呢個啊，我點講咧？你睇下揾唔揾翻嗰個Synology Photos 嗰個位咯。因為佢之前 Moments 係有個位嘅，而家佢塞咗邊度咧？而家塞咗邊度咧？我唔知點講呢一樣嘢喎，即係佢你我唔知點幫你喎呢個喺。因為我 moment 先上得到，我未試過 drive up 上呢個，或者你試下問下Synology嗰邊咯，佢一定幫到你。我未必幫到你。有時候咧，好多人都走嚟問我 NAS 嘢，但係有時候咧，佢啲 NAS 係複雜到我唔明啊。我有時都叫下你揾官方啦咁樣。始終我都唔係喺嗰間公司度做，冇辦法。仲有啲咩咧
咁而家睇下一個 features，active ins。佢佢俾我份review guide 嗰度咧，有些其他功能，但係我哋就費事逐個睇啦。佢可以 gen 有總覽啦，有進階功能。哦，我明佢發生咩事啦！啱啱呢度咧，所以佢訂閱咧係你可以試用啲進階功能。咁啲進階功能咧係啲咩嚟咧？我睇下先。我唔知佢冇講喎。即係如果你要進階功能，就係你要用呢個訂閱咯。佢而家係免費，我唔知佢之後會收幾錢，又或者佢會唔會話有一兩個係免費咁樣嘅權限咁樣。我唔知有咩進階功能我要寫。但係我諗應該一般都冇乜所謂啦呢個。咁你可以 set 佢話佢呢個可以 set 到一啲事件咯，例如話發生某一啲事，跟住佢就用咗例子，例如話你部 NAS 係 overheat 嘅，跟住佢就可能會有提示同你講咯，就會 send email 啊喺 Apps 同你講啦咁樣嗰啲嘢，跟住可以 gen 啲報表出嚟，係咯，都係啲比較 server 管理嘅嘢，咁我今次又唔睇咁多先。Scenery photos 啱啱睇咗啦。哦，跟住咧，佢就話嗰個 Active Bear for Business 咧，即係我之前介紹過嗰一樣嘢咧。Bear for Business 呢個佢話加個 Linux 版本。加 Linux 版本，因為以前淨係得 PC 有後端，而家佢加 Linux。仲有咩特別咧？係咯，加 Linux 咯，即係而家 support Linux 咯，呢個 Active Bear for Business 呢一樣嘢。跟住佢話會 support macOS 喎。咦？咁啱咪有觀眾問我咯。如果佢話 support Linux 嘅嘢嘅話，可以試下用呢 Active Bear for Business 喎。佢係有 Linux server 啊嘛，咁你應該可以裝到呢一樣嘢落去啦。佢有 support Linux， 跟住佢話 macOS 同埋 DSM support。佢話會22年咯，即係下年先會有咯。呢 macOS 同埋 DSM support 嘅話，呢個之後嘅事咯。所以跟住就話呢個 Hyper-Bear 更加 support 更加多嘢，但係呢個我之前好似冇用過呢一樣嘢。用啲備份嘅嘢。因為呢個係 NAS 備份 NAS 嘅嘢嚟，我理解係。咁之後應該係咁多啦，大約就係感覺上。跟住有啲性能提升咯，我又同我講咗話有啲。係啦，就係咁多啦。
咁我之後咧會整一個精華版嘅7.0嘅介紹，再擺翻上嚟咯。咁今日應該差唔多嘅。係咯，最緊要係 Synology Photos 咯，我覺得。我覺得係咯，啱啱都講咗話，佢可以篩選到一啲鏡頭呢啲啊幾正。我唔佢呢個好似係新嘢嚟嘅。哇！就係咁樣啦。如果冇咩講，睇下有咩可以講下。我諗啊係，仲有咧，我應該下個月都會出嗰個 Synology NAS 個 CCTV 嗰個安裝嗰啲片㗎啦。因為我終於揾到公司嘅幫去裝。如果你有睇我上幾次直播嘅話咧，我嗰陣時咪試咗 CCTV 嗰個功能嘅。咁我當初個 plan 咧就係揾一間公司去裝嘅，然之後再拍片，好似之前裝 WiFi 嗰段片咁樣嘅。咁但係咧，嗰間公司唔可以同我反口喎，跟住我坐咗喺度啦。咁我而家終於揾到另一間嘢去裝呢樣嘢。咁應該到時會提下一啲可能 basic 嗰啲 CCTV 嘅功能嘅，會再喺段片度講。所以下個月應該可能會有2段 Synology 嘅片咯。下個月嘅話，咁今日都差唔多啦，有啲攰啊！開直播差唔多2個鐘頭。咁如果大家冇咩想問我，或者冇咩了解更加多嘅話，又係咯，咁我哋今日就收台啦。今日收台，咁大家我覺得就係要諗緊升唔升嘅話，你可以直接升咗佢就算啦，係咯。我都最後都咁樣總結下，因為呢個已經係算係一個正式版，即係佢 beta 已經喺半年之前已經開始咗㗎啦。咁如果你真係猶豫緊升唔升嘅話，你冇乜所謂啦，咁樣即係咪升咯？我覺得升即係升啦，係咯。但係你爆一集唔好揾我啊！唉，好啦，咁樣今日就去到咁多啦。其實我更加多Synology片啦，但係咧我唔知會唔會話未來就唔會再做 NAS 片啦。可能有啲情況，有啲特別嘅情況會發生啦。咁可能唔會再做 NAS 片啦。咁我會再喺個 channel update 大家嘅。咁係咯，要冇咩個聊天室冇咩講啊，咁就拜拜㗎咯喎。咁係咯，咁我收台啦，拜拜，收台。